跟進翻天文台改發3號強風信號，陳瑞軒喺北角碼頭嘅外面天氣，朝早有冇大變化？係啊，天文台咧喺大概1個鐘頭之前改發咗3號強風信號。咁喺北角碼頭呢一邊呢，其實風勢都唔算話係好大㗎。咁周不時咧有幾陣風吹過，其實都相當之涼爽，幾舒服。咁今朝成朝咧都冇落過雨。咁碼頭呢一邊呢，其實都有唔少人呢繼續係喺度做運動啦，同埋進行其他嘅活動㗎。咁我哋望出去啦，咁見到海面呢，其實而家都相當之平靜。咁喺天文台話咧，喺過去幾個鐘頭咧，米娜繼續穩定咁橫過南海北部，靠近廣東東部沿岸。咁3號強風信號咧喺日間大部分嘅時間都會維持，咁預測米娜咧喺黃昏前後就會登陸廣東東部沿岸，咁到時會再評估咧今晚係咪需要改發更加高嘅信號。現場嘅情況我哋先睇到嚟呢一度，咁先將時間交翻俾新聞部嘅同事。好，唔該晒常軒，我哋轉睇下啲體育消息。田徑世錦賽女子400米有2位跑手跑入48秒大關，其中麥樂連利夫雲跑出史上第2快嘅成績奪金。